家咧搭纜車上去觀景台啦，但係咧隨時會停㗎，睇下有冇機會搭到。呢度就係河口湖嘅商店街，但係我哋而家要排隊，係完全冇時間行嘅。導遊叫我哋咧一嚟咧就要排隊先，咁然後3721衝咗上去觀景台度影相啦，3個字度要即刻衝翻落嚟。我哋坐纜車啦，逼到喊啊！一架車30幾條友。2分半鐘到，我哋纜車出嚟啊！好攰啊！要行山呀！排隊要排40分鐘啊！跟住呢啲路標行就得㗎啦。蒙喎真係，蒙叉叉，好過冇啦。睇唔到咩？行完呢條斜路上嚟咧，就會去到展望台啦。望到一劈好蒙嘅嘢。謝曬啦！我哋嚟到觀景台，邊度啊？哦，有殘眼咯，雲嚟㗎係嘛？好似見到少少喎。富士山最後啦，富士山。呢個就係個富士山，好遺憾係睇唔到啊。跟住係唔知點解有條女棟喺度噶，大家識唔識？多佳美係唔識，唔知咩嚟嘅。爸爸食雪糕喺富士山食雪糕，攞呢張飛俾佢。呢度出餐。哇，好味啊！一啖都要啦嚇。呢個唔食得㗎，呢個。食得㗎。好大個嘴，哇！好滑，係咪到富士山啦？大家好多呢個望遠鏡，我咩都睇唔到咯。大家望到就望啦嚇，好失望，咩都睇唔到，咁辛苦逼架纜車上嚟，瞭望台望落去又望唔到。咁依家咧又要排隊搭翻纜車落去啦，依家都排咗3個字左右啦，好高啊！搭完纜車落翻山啦，咁呢度會見到個河口湖嘅標誌都好靚，哇！人山人海又排隊，上去都無謂啦，應該同佢哋講唔好上，慳翻啲錢。你見到咩？呢度就係好出名嘅羅神，後面有個富士山喎，係咪度啊？那邊呢是網上流行的，所以我個人覺得還是非常好。呢度就影到啦。落雪啊！我哋嚟到呢度叫咩啊？忍野白海啊，係一個農村嚟噶。我見個導遊着羽絨啊，佢唔提我着褸啊。我睇到雪啦，唔知點解會有啲雪喺度啊！我哋去食嘢啦，食定食啊！呢間餐廳咧，全部都要坐地下噶。導遊咧見我爸爸一把年紀，俾咗一張黑色台我哋坐凳嘅，係啦，但係就烈日當空下食啦。咁我咁嘅身形咧，坐凳都好啲嘅。喺烈日下食嘢啊！我哋
爸爸嗌咗個漢堡扒餐，我個餐就等一等先，個豬扒要炸。哇，好香口嘅竟然草餅啊！嗯正啊！ ，thank you。我係炸豬扒，俾咁大碗飯我嘅。喺陽光下食嘢，我定係好熱咋！我而家呢一刻係熱到黐咗線，但係為咗有得坐燈，我食飯啦，趕時間啦。呢個豬扒咧做得好過我哋喺上嘢食嗰間喎，佢做到好脆嘅喎，同埋我都擺耐咗先食咧，佢個底都唔會腍嘅喎。上嘢嗰間係即刻已經腍咗喎，而家佢係整體都好脆喎，同埋個肉係好有咬口喎。係啊，個醬汁又唔錯，唔會話太濃味好搶。反而做得好好喎，農村嘢係好正喎。我哋食飽啦，埋單嗰陣送咗2個鎖匙扣俾我啊，多謝晒。嚟到另一邊咧，就係有啲小食檔。嗱，呢個就係個湖啦，超級多人，影下先，係好清澈喎。係咪污糟嘢嚟嘅咧？呢度因為好清咧。點解？快啲執啦！哇，好多錢喎，係喎。好多銀啊！你睇拎嗰啲咪銀咯。哇！今日係超熱啊，出晒汗啦，中暑添啊！我懷疑我而家曬到咧，入面係咩嚟嘅咧？阿爸，我呢度啲小食店啊！我覺得食緊咩啊？食緊魚啊，係喎，食烤魚喎。太多人啦！圓碌碌。見到條仔另外仲有一條喺下邊。哇！好多啊！哇！好多魚啊，好清啊，好多銅臭味啊！呢度睇下幾多錢，我中意睇錢多過睇魚喎。哇！呢條運河錢都有啊！我又有錢，周圍都有錢嘅，我又唔見有人掟錢落去喎，點解啲？呢度有啲好出名嘅草餅同埋草莓大福，仲有番薯，仲有啲燒過嘅丸子。不過導遊咧話會買草餅俾我哋食，所以就叫我哋唔好買啦。我哋翻轉頭啦，我團包埋個草餅㗎，係咪紅豆餡啊？啱爸爸食啦紅豆餡，我團包埋㗎，我唔客氣啦。就去到呢個神社啊，係去到神社啦。呢啲龍頭水啦，洗下隻手先。洗手啦，爸爸。唔知點解好多人去洗手。再洗埋呢隻，洗埋個嘴先，係嘛？濕一濕啦，唔好飲啊。你咯，哇，好涼啊，好涼啊，好涼啊！再斟呢啲咧，啲人筆呢啲係唔啱嘅。不過呢啲係人哋洗定嗰啲咯。係咯。好啦，咁你再洗手啦，嚟。我剛剛就跟你講啦，你看，哇，隻豬手。哇，好凍啊！嗱，呢度洗手啦。5蚊啊！轉過嚟咧，就係嗰個神社啦。好快啊！拜完神許完願咧，咁就冇咗10 yen 啦。爸爸又要揾廁所啦。呢啲勁難行嘅沙地，咁有啲小食店啦。前少少就係觀景台啦。咁喺呢度留1個鐘。哎呀，好難行啊啲路！哎呀，救命啊！
有個鳥居。我眼睛倒是可以看到的，但是照片看起来好像白白的。如果呢度開咗花，應該係好靚㗎，但係仲未開。你幫我影咩嘢？幫你影。咦？呢度係比較清晰嘅富士山喎。呢個就係富士山啊！估唔到喺呢個神社度睇到啊！個富士山越嚟越清晰啦，好感動。呢度都冇。呢度就好靚嘅太陽，呢度又有個富士山啊，下面就係一啲農田啦。呢個郊遊一日遊，我哋就交完啦，就返去旅遊巴咯。落閘。好靚啊！呢架車。呢個車站就叫下吉田站啦。